嘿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6月13號，禮拜五嚟。而家 on the way 返工嘅路上，大概40分鐘。嘿啦！咁呢，今日天陰陰啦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咁就同大家講下，睇下我平時喺西雅圖夏天或者春天啦，即係天氣暖啲嘅時候，揸電單車返個情況點樣嘅？都想同大家講下呢一度揸電單車同香港有咩分別啦。雖然我未喺香港揸過電單車，但係係咯。簡單介紹翻呢一部係 Ninja 400，2022年，死咗隻嘢，係啦 Ninja 400。因為我唔知咧，喺大家喺香港揸電單車咧，唔知泊位好似都係爭泊位，唔知方唔方便啦。都話因為聽講咧，香港人唔係香港，即係香港電單車掘位咧，即係泊電單車位咧，就唔係話好多嘅比例上，所以變成好多人。我係以前翻香港見到係好多人泊咗喺後巷度啊嗰啲嘢咯。今日真係有少少凍嘅。我唔知係香港人揸電單車咧，好少着機啊！即係見嗰啲，即係起碼有件褸跌親冇咁易整爛啊，磨到咁樣，即係磨到耐磨啲嘅褸咯。我唔知係咪啦，但係好似普遍上冇乜人着，即係好多人都係揸 Fan 又好，Cafe Racer 又好，即使揸綿羊仔都係短袖衫、短褲加件拖鞋頭就算啦咁樣。我唔知係咪啦，但係我喺美國呢度，唔知係咪學堂學車定話 all the gear all the time 啦，所以就一定要 full gear 咯，即係見到手套啊、包啊、有條褲啊、有對 boot 咁樣咯。同埋再加上到啲人揸車黐黐地線，同香港人揸車冇乜分別，其實係啊，即係冇分別嘅，可能係有禮貌啲咯，啲人揸車。同埋呢個揸車一係揸好死快，一係揸好慢，所以即刻我見到噶啦。一標帶鬆鬆地咁樣，一標帶好似。希望冇落雨啊！天陰到咁，冇帶雨褸仲要緊要。晏晝收軍歌就唔係好凍嘅啫。今日落波保有次唔係太過順，好似唔知發生咩事呢？今日好似個油門控制得唔係太過好喎，點解？太耐冇揸到一個禮拜啫，撲街落雨好似真係。希望冇落雨啊！冇蒙雨 OK 嘅。但係唔好落大得啦，我想濕身翻去我公司就冇3個仲要，唉仆街，唉，好啦，唔會轉話翻屋企換車噶啦，唔夠時間。
應該冇事嘅，我諗。真係落雨睇嚟真係，唉，早啲揸車啦。諗住今日禮拜冇揸過，唉，再揸返公司咪好咯，急實咁。啊，係，是咁的。喺美國咧，即係呢個州啊 ，Washington State 華盛頓州啊，係唔可以攝車嘅。所以呢個唯一唔係一個好處咯，揸電單車。揸快啲啦！因為換咗手套咧，呢個即係用翻呢個舊手套咧，好跣啊！唔知點解，可能着慣咗皮手套，因為以前即係以往返工都係着皮褸、皮手套，所以唔知點解好似好跣咁呢度，好似同埋啲手套有啲細嘅手套其實。仆街落好大雨添，呢度側邊濕晒。希望我哋西下唔好落雨啦，頂住。就半個鐘，賭多你半個鐘。不過好彩今日係禮拜五少車，同埋啲學生都開始放暑假咧，所以就少車啲咯，冇起碼少咗啲家長接送啊嗰啲嘢咯。因為你知美國你全部人都係要揸車㗎嘛，即係荒蕪到咁。哎呀，最新近喺大車後隔離。衝啊！落緊雨啊，慢慢揸。
凍啊，仲要着皮褸啊。OK，又嚟到最中意嘅環節，哈哈。
好，搞掂。